이럴 거면 낯을 말던가. 아빠까지 내 편이 아니면 적어도 아빠만큼은 날 믿어줬어야지. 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Let's play drama，一齊嚟學韓文啦！咁今日咧，我哋會睇韓劇《金特務本色回歸》嘅第一集其中一個嘅情景嘅。咁個情景就講到咧，男主角個女咧就喺學校俾同學蝦啦。咁男主角咧就放下自尊跪落嚟咧，向對方同學嘅家長咧道歉。咁個女就覺得咧男主角唔支持佢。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哋之間嘅對話咯。咁男主角個女咧就質問男主角啦：既然你都唔支持我，咁點解你要生我落嚟啊？咁佢就話啦。 이럴 거면 낯을 말던가. 이럴 거면 낯을 말든가. 如果係咁樣啦，你當初咧就冇生我啦。이럴 거면， 首先 이렇다就係這樣，咁我哋喺 이렇다後邊咧加上 을거表示會，再加上이명即係如果，咁成句就係如果係會咁樣嘅話咧，就係 이럴 거면， 如果會係咁樣嘅話咧，咁你當初就낯을 말든가。 낫다咧就係生嘅意思，咁喺낫다後邊咧加上지를嘅意思咧就係一個否定嘅一個強調，即係強調生呢一個字。말다咧就係唔好別嘅意思，든가就係好了，即係你早知唔好生我好了嘅意思。낫지를 말든가。咁今次咧，我哋試下用이럴 거면後邊加一個動詞，再加上지를 말든가去表達如果係咁樣啦，你就唔好咁樣啦，去表達一個極度委屈同埋絕望，用反話咧去表達內心嘅痛苦。咁든가呢個字咧帶有一個強烈嘅情緒感嘆嘅。咁我哋睇啲例句啦。如果早知係咁樣啦，當初咧就唔好開始啦。咁我哋話如果係咁樣嘅韓文係이럴 거면，開始嘅韓文係시작하다。咁我哋喺시작하다咧呢一個嘅動詞後邊咧加上지를 말든가，咁所以係시작하지를 말든가。이럴 거면 시작하지를 말든가。早知如果係咁樣啦，就唔好開始啦。睇多句啦，如果係咁樣啦，就唔好嚟啦。我哋話如果係咁樣嘅韓文係이럴 거면，嚟嘅韓文係오다。咁今次我哋喺오다呢個動詞後邊咧加上지를 말든가，咁所以係오지를 말든가。이럴 거면 오지를 말든가。早知係咁樣嘅話咧，就唔好嚟。咁個女就繼續講啦。아빠까지 내 편이 아니면 아빠까지 내 편이 아니면，如果連阿爸你咧都唔企喺我呢邊嘅話，아빠까지咁阿爸就係爸爸啦，까지就係連啦，甚至咁아빠까지就係連阿爸你都。내 편이 아니면 내就係我的，편就係邊啊，即係企喺我嗰邊支持我。咁我哋喺邊後邊加上主格助詞아니다就係唔係啦，不是。咁加上명如果，所以내 편이 아니면嘅意思就係如果連阿爸你咧都唔係喺我嗰邊，唔企喺我嗰邊支持我嘅話咧，咁我哋今次喺名詞後邊加上까지嘅意思表示連乜乜乜都，甚至乜乜乜，表達連呢個都咁樣，強調一個超出預期啦，或者一個更深一層嘅傷痛。好啦，連朋友咧都講呢啲説話。朋友嘅韓文係친구，咁我哋喺친구呢一個嘅名詞後邊咧加上까지表達連，咁所以係친구까지連朋友咧。這種嘅韓文係그런，説話嘅韓文係말，加上賓格助詞我哋話説話俾翻個動詞去하다，加上如果的話명。친구까지 그런 말을 하면，咁呢個説話未完嘅，佢嘅意思就係如果連朋友啊都講埋呢啲嘢嘅話咧，咁就點點點啦。好，睇多句啦，連家人咧都唔站喺我呢一邊，都唔企喺我呢邊支持我。家人嘅韓文係가족，咁今次咧我哋喺가족後邊呢個名詞後邊加上까지，咁所以係가족까지。我的嘅韓文係내，邊嘅韓文係편，加上主格助詞이，不是嘅韓文係아니다。咁今次用評語收尾加上呀아니야，가족까지 내 편이 아니야，連家人都唔企喺我呢一邊。咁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賣個少少嘅關子先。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呢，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咁面談完咗之後咧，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咁男主角個女咧就繼續話啦。 적어도 아빠만큼은 날 믿어줬어야지. 적어도 아빠만큼은 날 믿어줬어야지。至少爸爸咧係應該要相信我嘅。적어도 아빠만큼은，적어도就係至少，阿爸就係爸爸啦，만큼은
만큼은嘅意思咧就係就算係乜乜乜嘅程度。咁呢度咧아빠만큼은嘅意思咧就係要有呢個阿爸嘅程度，你做得我阿爸咧，你就要好似阿爸呢個程度咁樣去支持我。咁後邊繼續講啦，날 믿어줬어야지。嗱就係我啦，加上不加助詞를，所以嗱加上를個簡寫就會講成날。믿다就係相信，咁我哋喺믿다呢個動詞後邊加上어주다嘅意思咧就係為乜乜做，믿어주다嘅意思咧就係要為我去相信，至少阿爸你都要為咗我而相信我。咁再喺後邊加上없어야지嘅意思咧就係本來你就應該，你做得我阿爸，你係我阿爸嘅呢個程度咧嘅呢個角色咧，你就應該咧要相信我。咁今次咧我哋試下喺動詞後邊咧加上或者없어야지去表達本來就應該咁噶啦，帶一啲嘅責怪語氣嘅，表達對方應該做嘅嘢咧，咁但係冇做到，帶有一啲委屈嘅語氣。咁我哋睇啲例句啦，你應該本來就要話俾我知啦，話俾我聽嘅韓文係말해주다。咁我哋喺말해주다呢個動詞後邊咧加上없어야지，咁所以係말해줬어야지。本來咧你就應該話俾我知嘅。睇多句啦，至少咧你都應該聯絡下我啊。至少嘅韓文係초고도。聯絡嘅韓文係연락，加上主題助詞연락은。聯絡呢個係名詞嚟嘅，我哋俾翻個動詞去하다。咁我哋喺하다呢個嘅動詞後邊咧，直接加上했어야지就可以啦。咁所以係연락은 했어야지，적어도 연락은 했어야지。你至少咧，你本來都應該要聯絡一下我啊。咁今日咧，我哋學咗咧點樣去表達一個絕望嘅反話，就係用이럴거면再加上動詞，再加上지를말든가去表達。如果係咁啊，你早就唔好咁樣啦。第二啦，我哋學咗咧點樣去強調一個程度，就係喺名詞後邊加上價節，表達連乜乜都，強調一個超出預期嘅程度。最後啦，我哋學咗咧點樣去表達一個責怪同遺憾，就係喺動詞後邊加上或者或者直接했어야지。表達你本來就應該咁樣講啦，帶有一啲委屈嘅責怪嘅。咁如果你都對金特務本色回歸呢套韓劇有興趣嘅話咧，記得留意我之後嘅教學影片啦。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